用隨意箱進行冬季露營。聽住啊！我哋細路仔係風嘅孩子，你哋要充滿活力咁玩，驅除寒意啊！專登叫人出嚟講呢啲做咩喎？好，一齊跑啦！跟住你啊！跑啊！大雄，你知唔知啊？知咩啊？其實係因為胖虎屋企個暖爐咁啱壞咗，佢唔甘心自己一個捱凍，先拖埋我哋落水咋。再跑快啲啊！嗨，小雞表哥，你點會嚟嘅？你仲喺度問我點解嘅？你唔記得啦？我哋約好咗，我應承你今日要帶你去冬營噶嘛。啊，好似係喎，冬營係冬天嘅露營。喂，你唔係想走咗去啊？我帶咗啲好嘢嚟啊！呢樣係冬營嘅必需品，可攜式太陽能電池。只要有咗呢樣嘢，就算喺戶外，電暖氈同電暖爐都可以任用。你話暖爐啊？樽鑊入面會變到暖粒粒噶。暖粒着暖就3份都得。好啦，而家就向冬營出發！小夫，你可唔可以帶埋我暖粒粒嘅冬營啊？露營啫嘛，好巴閉咩？我喺屋企睇電視好過啊！哎呀，你有時搞到咁污糟，即係換衫。唉，真係頭痛，而家部洗衣機又壞咗。電視機壞咗，點解冇樣好事發生㗎？乜睇唔到電視啊？既然係咁，隨意箱呢樣嘢係電視機？唔係將會變成電視機，只要對住呢支咪講就得，變成電視機啦。哇！雖然好細，但影像好清晰啊！但係而家播緊嘅節目都好悶咯。係咁，不如播啲音樂聽下。而家變成音響播放機。哇！呢個盒可以變成任何嘢㗎。只要係四方形嘅物體就咩都得。就連爸爸嘅唱片都可以放上去播，仲可以變成相機。犀利啊！你呢個傻樣都影得好清楚啊！媽媽，攞頭先嗰件污糟衫俾我啊！吓，你想做乜嘢啊？係洗衣機嘅聲啊！直到烘乾都係全自動噶。點啊？而家係咪乾淨晒咧？好幫得手喎！有咗呢樣嘢，就算係荒島生活都得。係喎。好凍啊！喂，一眼望晒，完全冇其他人嚟露營喎。呢一點就係冬營嘅魅力嘅。你話係咪啊，小吉表哥？冇錯係啊，撥走啲積雪嚟紮營。生火之後，大家再圍住取暖，落晒葉，好易睇到野鳥，星空亦都好清好靚。對真正嘅露營愛好者嚟講，冬天先係最正噶。你點都好啦，快啲生火取暖啦！佢哋喺度啦。首先要哆啦 A 夢，唔該借隨意箱俾我啊！好啊！哇！哦，呢度風景真係好，不如就喺呢度啦。都好喎。誒，係大雄喎。你嚟做乜嘢啊？我嚟得呢度就梗係冬營啦。吓，就憑呢個好似盒仔咁嘅嘢，你真係睇小山區嘅環境啊！點火器，首先係生火起爐。快啲生火取暖啦！大到生唔到火。都係露營嘅樂趣。用咗佢就好多嘢都變得好簡單。喺雪櫃攞材料出嚟，然後變成焗爐，一次過搞掂晒。真係好啊！好奸謀啊！唔使怕嘅，就算生唔到火，都仲有電。為咗避免呢種情況，我仲特登帶咗可攜式太陽能電池，可以用嚟煲水，又可以整杯麵食。小吉表哥，咁水咧？啊！好凍啊！凍到隻手都僵晒啦！好凍，好凍，好凍！哦，焗好啦，焗好晒啦。好味咁啊！真係好好味啊，小雞表哥！去冬營一定要食杯麵噶嘛！好好味啊！嗰邊睇落都好好味咁啊！喂，胖虎，個
帳幕差唔多變到亂粒粒啦，亂粒粒啊！不如喺裏面食甜品啦。好啊！等埋啊！亂粒粒啊！喺暖嘅地方食雪條真係好正啊！你哋中意就好啦。東瀛真係好正啊！跟住我哋就玩呢個啦。你哋盡情玩啦，爹哋要幾多有幾多嘅，只要個天有太陽就得噶啦。哇！你覺唔覺得好似凍咗咁啊？較熱啲嘅暖爐啦。天氣預測明明話今日會天晴噶喎。吓，係咁。即係而家冇電可以用啦。呢個暖爐真係暖粒粒嘅，開始有啲熱添。暖爐啊！好啊，一場嚟到東瀛，不如盡情享受野外環境咧。俗語都話細路仔係風嘅孩子。你喺度講乜嘢風嘅孩子啊？明明係你講先嘅。哦。哦。哦，呢張雀仔相就送俾靜香啦。哦，好嘢，太好啦！而家變成個爐啦。去東瀛真係好正啊哇，睇落好好味。哎呀，大雄啊，你真係好囂張啊！哎呀，冇辦法啦，小雞表哥，你借嗰樣嘢俾我啦。你想借嗰樣嘢啊？給靜香，不如我哋下一次試下一齊去露營啦。寫好啦，而家即刻寄呢張明信片啦。啊，點樣寄啊？而家即刻變成郵筒。啊，又因為懶得去寄就做埋啲咁嘅嘢啊！我想靜香即刻睇到啊嘛。呢條係咩嚟㗎？係機械人。呢樣嘢真係好啊！小雞表哥，你真係一個製作模型嘅天才嚟。我將佢嘅腳部換成金屬履帶，刻製化成東瀛專用型嘅。點啊，犀利啊你！咁好啦，跟住俾我試下。佢好難 control 啊，你唔識㗎。唔好咁多數啦，你咧俾我啦。放手啦！放手啦！請放手啊！你放啊！放手啦！喂，而家點算啊？係胖虎你搞成咁㗎！哆啦 A 夢，你快啲諗下辦法啦！但係我隻手伸唔到入百寶袋呀！日落啦，呢條繩係用喺電動攪盤機度，冇可能整斷㗎。弊啦，咁我哋幾個會唔會就咁喺呢度？我聽到腳步聲。邊個啊？唔通係雪怪？我嚟係因為有個郵筒喺個咁嘅地方度咋。係郵差先生。哇！我哋有救啦！發生乜嘢事啊？我哋快啲翻屋企取暖把啦！胖虎，你做咩話？我哋快啲走啦！哦。而家即刻變成暖爐。哎呀，咁奇怪嘅，徐醫生去咗邊啊？明明頭先見到仲喺度噶喎，唔通係？點啊？係咪好暖呢？個暖爐咁啱壞咗，有咗佢真係好啦。覺唔覺得好似凍過頭先啊？咁奇怪嘅？